好，大家晚上好啊！咦，呢度又想搞咩？有蜆喎，係啊！今日咧平平地，我見到呢啲叫沙白啊嚇。咁咧嗱，呢啲沙白嘅蜆咧，叫做沙白嘅蜆咧，其實咧喺歐洲啊、歐美一帶咧嘅海灘咧，法國啊嗰啲地方咧，係好多嘅親戚。OK，嗰邊梗係唔係叫沙白啦，佢就咁叫蜆嘅啫。嗱，呢隻就唔係叫花甲啊，沙白叫做 OK。咁你最多叫佢做蜆。點解我會買翻嚟咧？因為平啊嘛，40蚊一斤，咁我啊口痕咪買翻嚟試下咯。咁咧嗱，大家會唔會覺得喂炒蜆好麻煩喎？喂，大佬又要切料啦，又要調味啦，各樣巴巴巴，好鬼煩。我唔識煮餸嘅，但我又想食蜆，咁點算咧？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好簡單嘅西式嘅乜嘢咧？燒蜆嚇，蜆攞嚟燒，我屋企點整啊？屋企梗係整到啦，只要有呢一樣神器就得啦。大家咧如果睇過我開鑊嗰個片段咧，就點解我個牆上面掛咗咁多嘢咧？有呢樣嘢燒烤網啊！嗱，而家啲燒烤網做得幾靚啊！有個粗邊嚇，有個粗邊。咁我呢個咧就剪短咗佢，點解咧？點解會剪短咗佢咧？因為我可以放入個焗爐啊嘛。咁啊，呢啲係小改裝、小智慧啦嚇，唔講。咁啊好啦，嗱咁呢個我今日想整嘅係乜嘢蜆咧？就係清酒牛油就焗燒大蜆，就用明火燒嘅嚇。咁啊，大家唔知已經睇過嚇睇咗我嗰個蒜蓉牛油嚇燒呢個金菇菜未咧？如果睇咗嘅話，大家估到我想點整？咁啊，而家咧我首先落去沖水先嚇，唔好講笑。咁跟住然之後咧，嗱我介紹下呢個用具啦。咁咧嗱呢個用具咧，大家唔使擔心。我而家終於想明白點解我啲燒嘢咁好食，但係都唔係好受歡迎，因為大家覺得我要買個爐翻嚟，即係買嗰啲電烤爐啊、電燒爐啊，做燒烤嗰啲咧就好麻煩，冇訂擺啊，或者覺得好呢個技巧上驚住自己整唔好，咁買咗翻嚟雖然平嘅359蚊，但係咧都驚住浪費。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最原始嘅方法，只需要係用翻大家原本嘅石油氣爐，加乜嘢咧？加呢個錫紙。嗱，咁咧呢個錫紙呢個牌子咧，大家應該就好熟悉㗎啦。超級市場一定有得賣嚇，家品店一定有得賣，叫做 Diamond 啊。好，但係原來咧錫紙都有分㗎噃。嗱，呢個咧就叫做係Heavy Duty 版，跟住有個普通版就叫 Aluminium Foil 咁啊普通版嚟嘅。咁呢一個咧就係 Heavy Duty 嘅，特登係嗱大家見到啦，大細都唔一樣嘅。咁當然呢個厚身啲就貴好多啦。OK， 咁咧我哋燒嘢嘅時候就買呢一隻，因為我哋直接咧係要用呢個明火燒嘅。OK， 咁但係點解會有呢啲啊？梗係有用啦！我個女啊，我嚟整嘢食嘅有用，我咧整嘢食都有用嘅，所以咧我哋屋企係乜都有嘅。OK， 好啦，嗱咁咧，我而家咧就沖洗啲蜆啊。咁喺沖洗個蜆嘅過程當中咧，嗱我首先咧就準備咗一啲好簡單嘅材料啦。咁啊，蒜蓉啦。嗱咁我而家咧，因為啲蜆咧相對乾淨啊。所以咧，我好快慳啲水啊，好快生細水啦。咁啊，剁蒜蓉啦。嗱，其實咧呢一個咁嘅即係入門級嘅一個做法啊。咁點解我都嘥啲咁嘅時間咧？就係因為入門級啊嘛。有啲人係連蒜頭都唔識得開噶嘛。嗱，大家睇下，我係咪成日都單手啊？係啊，單手剝蒜蓉蒜頭係得㗎。只要你拍好個蒜頭就得㗎啦，單手其實唔係即係搣蒜頭唔係好困難嘅事嚟㗎啫。嗱，我而家已經係呢一粒蒜頭啊曳啊，我已經係比平時咧係困難咗啦。嗱，拍咗個蒜頭之後咧，你只要攞個指甲一壓咧，佢就甩㗎啦。因為啲蒜頭太細粒啦。嗱，再唔係咧就攞把刀咧幫佢撳一撳佢。跟住然之後一撕一拎起嗰個蒜頭咧，嗱
咁咧就開㗎啦。因為太細粒，所以我先唔咩啊。大家如果睇過之前我剝蒜頭嘅話，大家都知道，哇！原來單手剝蒜頭都可以咁快啊！係啊，習慣成自然嘅啫嘛。OK。咁因為呢啲係細粒啊，所以咧，唉，好似唔多夠喎啲蒜頭啊，整多粒大嘅俾佢。嗱，蒜頭唔使多㗎嚇，少少就夠㗎啦。喂，走咗去邊？嗱，拍一拍佢，跟住然之後咧，單手咧，嗱咁咧一撳佢一搣佢咧就出㗎啦。嗱咁啊，蒜頭啦，大家要記住啊，切蒜頭咧，其實咧就唔應該剁嘅。一開始嘅時候係咩啊？切片，越切得佢薄咧，嗰個蒜蓉咧切出嚟咧，陣間剁出嚟咧，佢就係越靚嘅 ，OK， 越幼細嘅。記住啊！所以咧一開始要切蒜頭嘅時候咧，就要切得幼細一啲、薄一啲。好嗱，跟住然之後斬佢嗱，唔係剁啊，係斬。大家見過好多條咧，就係呢個係剁蒜頭嘅片嘅，係咪啊？我剁蒜頭乾唔乾淨？梗係乾淨啦。嗱，我隻右手就喺度斬佢，咁左手咧就將嗰啲彈開咗嘅蒜頭咧，蒜頭粒咧就撥翻佢落去 ，OK， 咁咧就可以做到咧，即係我哋好幼細嘅功夫啦 ，OK， 咁就唔會咧剁蒜頭咧剁到周圍都係。咁但係咧斬佢咧有個唔好處咧，就係你冇辦法做得好，即係好仔細嘅，所以咧當佢咁上下嘅時候咧，我哋就開始剁啦。即係最後先剁啊！即係話其實咧剁蒜蓉呢家嘢咧係其實有3種刀法嘅。一開始嘅時候就係切，第二個開始咧就係斬，最後尾咧先至係剁。咁咧嗱，保證大家嚟睇下我個砧板唔好乾淨，周圍係咪好乾淨啊？嚇！所以咧千祈唔好太過瀟灑，一開始就係咁剁。我睇怕你剁到淨係執蒜頭啊，都仲有排執啊！跟住然之後，點解剁咁耐都未剁好嘅？咁因為你掛住執蒜頭咯。OK， 好啦，嗱咁啊，蒜蓉得咯喎。唉，真係又係老人家唔記得攞齊嘢，大家等我一陣啊！我要攞嗰個牛油過嚟，我先係處理咗個砧板先，抹翻乾佢啊！好嗱，大家等我一陣啊，10秒、8秒，9秒9啊！咁啊，衝過嚟攞咩咧？攞漏咗啲咩咧？嗱，第一呢個咧就係叫做係冇鹽嘅牛油1嚿。跟住呢個唔使講啦，梗係日本清酒啦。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稍為洗咗啲蜆佢，跟住然之後咧，嗱我要攞隻碟先，因為點解咧？因為我要倒酒落去陣間。如果就咁鋪平嗰啲石子咧，就會係令到佢咧啲酒漏晒出嚟嘅。好啦，大概啦嚇，整個見方啦。OK。嗱咁呢啲蜆咧擺落去咧就排齊佢就得㗎啦。唔係點解要咁樣嗱頭對尾，因為點解咧？佢咧即係一熟咗之後咧，佢就會咧係嗰啲蜆蓋咧、蜆殼咧就會彈開㗎嘛。咁咧頭對尾嘅話，嗱我蒜蓉放呢個位，跟住然之後佢一彈開咧，啲蒜蓉咧佢又彈開咧，啲蒜蓉自己倒落去。OK， 即係你要計算埋呢啲啊，頭尾咁對住。嗱呢啲咁嘅菜式咧就好簡單嘅啫，大家唔使驚啊。OK， 嗱頭尾咁對住啦。
好，嗱飽咯喎，排好晒咯喎，頭尾咁啊！嗱，咁 OK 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鋪啲蒜蓉上面先，咁咧就每隻殼咧就放少少。嗱，咁咧就準備咧，突然間咧佢一熟咗一彈起，開咗個蓋咧，咁咧啲蜆咧嗰啲蜆殼上面嗰啲蒜蓉咧就會自動咁樣倒咗落去下一隻蜆嗰度嘅。咁咧到其時咧，你隻蜆都會食到有蒜蓉味㗎啦。OK。睇下先 ，OK， 好，嗱咁啊飽啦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刮呢個嗱攞把呢啲帶刺嘅生果刀咧就最好嘅，我攞嚟刮蒜蓉嚇，又唔會整親手，又方便。咁咧就切薄片。嗱咁呢嚿牛油咧，嗱每隻蜆咧都要有嘅 ，OK？ 點解咧？因為咧到其時嗰啲牛油咧嚇，咁樣就可以保證咧，就每一隻蜆咧嚇到其時咧都會有牛油味噶啦 ，OK？ 嗱，記住切薄啲啊！如果唔係咧，到其時咧嗰啲牛油咧溶咗之後就會好肥膩嘅。嗱，咁啊每個切少少即係搣少少落去啦 ，OK。哇！呢個牛油未整出嚟咧就好似芝士味咁，臭臭地。得，不過佢唔係變壞啊，放心啊，係佢呢隻牌子呢隻牛油嘅特色嚟嘅。但係咧，即係整熟咗之後咧，哇，正到不得了，香到不得了。好啦，而家仲爭少少啊！大家要記住喎，呢一個餸咧好簡單嘅啫喎，唔好諗到佢咁複雜喎。亦都個調味咧，亦都好 pure 嘅 ，OK。好，咁啊搞掂啦喎。點解要切到咁薄啊？因為佢隻都要有。如果咧我哋唔切薄嘅話咧，突然間咧就會出現個情況咧，就係佢啲牛油一溶晒咧，大家咧就會覺得好肥膩噶啦。好啦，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落清酒啊！呢個清酒都比較貴啊，40蚊啊！呢支咁嘅嘅細細支。嗱，咁啊滴下咁滴落去好啊，唔好一嘢倒落去啊！如果唔係咧，你就倒唔勻嗰啲酒嗰啲蟹嘅唔係嗰啲蜆㗎啦。OK， 得唔得？嗱，咁啊基本上隻都滴勻啦。咁呢度大概咧，我咁樣滴法咧，即係滴下咁咧，大概都係2茶匙到嘅啫，唔係好多嘅。好啦，做完呢樣嘢之後咧，我哋就要做下一個工序啦，就乜嘢咧？揼少少胡椒落去，嗱少少得啦嚇，唔使多嘅 ，OK， 係咁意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放鹽。嗱，我咧就比較富貴啲嘅，即係有要求，唔係富貴啊。我係買貴價嘅呢個日本海鹽嘅，因為真係好味好多，同埋安全好多。咁咧嗱，咁啊大概咧半茶匙到嘅鹽分啦，唔多噶嚇。咁啊審勻佢啦。嗱，咁啊完事㗎啦 ，OK。咁啊基本上做完 seasoning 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嗱包埋佢。嗱，大家咧就要睇清楚我點包啊！嗱，本來就係咁樣搭住係咪？唔係啊，錯，係點樣啊？拎起佢，睇住。跟住然之後對接咁樣先啱啊！點解啊？因為咁樣可以密封嘅。嗱，睇住接一接，再嗱呢個佢太短啦。嗱咁啊接一接，
OK 嗱，咁啊留意呢度有冇接住啊？即係有冇掂住啊？如果佢唔掂住嘅話咧，你最後尾咧，你接幾多接佢都係漏水嘅。好，再嚟啊！因為好嗱，睇住，首先咁樣，跟住然之後對接，再對接，再對接。好嗱，跟住然之後佢仲有空位係咪？再對接，即係咧呢次咧我就接咗3接嘅嗱，咁咧就可以確保佢咧就完全密封嘅。咁咧嗱，大家睇下，咁咧呢個咧就唔會係即係就唔會係漏水噶啦。OK， 接咗3接啊，好，跟住輪到呢邊啦。嗱，跟住擺平佢，盡量擺平佢，跟住然之後咧係咁捏嗰啲撳嗰啲石子，跟住1接、2接、3接，好，接到佢唔接得為止。好，輪到呢邊啦。嗱，同樣唔好咧貪方便啊嚇，記住啊，唔好貪方便啊！要逐少接，因為點解咧？呢個咁嘅手勢咧，就要確保佢突然間佢一熟嘅時候，無論嗰啲清酒啦，佢揮唔揮發到啦，還是係嗰啲蜆佢打開咗之後嗰啲水流出嚟啦，突然間咧我哋開蓋嘅時候佢都會有水嘅。OK， 咁咧所以咧為咗要避免咧佢嗰個開箱嘅時候唔好漏，即係煮嘅時候唔好漏水，因為點解咧？我直接突然間擺落個火面度蒸佢烤嘅燒嘅，咁所以咧佢任何會漏水嘅地方，咁啊梗係會令到個爐頭污糟不特止，仲會熄火啦，係咪啊？好嗱，咁呢度我又接咗3接咯喎，撳實啲啊！嗱，好啦，咁我睇下仲有冇位咧？冇啦，跟然之後再接，啱啦，搞掂嗱，咁一個包住蜆嘅錫紙包咁就完成啦，跟住然之後等陣間直接燒幾分鐘就得㗎啦，蜆就 OK， 好冇嚇？咁啊等陣間開火燒嘅時候就同大家分享下，等陣間見。好啦嗱，大家咁咧就先頭睇到我點樣包嗰啲蜆啦，係咪？點樣調味啦？咁而家我哋就開始整咯喎。嗱，首先咧就將個燒烤網咧就擺上個爐頭啊，跟住開火啦。咁啊開咗火之後咧，我哋就收翻細佢啊，大概中細火啦嚇，就唔使咁大嘅。OK， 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啲包蜆咧嗱就擺落去啊。好嗱，咁咧就而家咧我就俾佢先燒咧就係5分鐘，咁我睇下個結果如何啊嚇。咁咧嗱。而家咧，大家留心喎。而家個錫紙包咧，個錫紙包咧就係黏晒嘅，OK， 好貼身嘅。嗱，等陣間咧，大家睇下咯喎，佢一熟嘅時候咧，佢就會脹大嘅。咁啊，大家留意下個分別喺邊一度，就可以用嚟咧判斷咧佢到底熟唔熟嘅。OK， 等陣間見啊！好啦，嗱，大家。5分鐘響咗啦，係咪5分鐘搞掂？哇！而家幾咁，即係啲蜆咧，除咗係佢本身咧熱氣咧，令到佢係拱起咗，即係谷起咗之外咧，仲有就係因為啲蜆已經開晒口，所以咧呢個時候我哋又要熄火啦。嗱，一熄火咧，佢好快咧冇咗熱氣啦。我等一等佢先嚇。咁啊嗱，其實咧呢個咁嘅餸咧係咪好簡單啊？係咪啊？簡單調味，跟住然之後咧5分鐘有得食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稍為咧穿窿啊個底，所以有啲漏汁啊！嗱，因為咧大家可以睇下嘅因為咧佢咧嗰啲蜆咧就已經係開晒口啊，咁所以咧佢咧就算咧佢冇谷埋，即係嗰個熱氣消散咗一啲啊，佢都依然係脹起身嘅。嗱，咁就要留意同先頭剛開始嘅時候咯喎，嘅分別咯喎。呢個時候我梗係，哇，真係好開箱啦，好嘛？嗱，
睇下先。哇嚇！嗱，開晒口啦。呢個刀咧反手都係唔係咁方便啊！好，開咗佢先。啲蜆肉5分鐘就有得食啦，快唔快脆啊？快脆啊！喂，呢個咁嘅調味咧，呢個咁嘅整法咧係非常之即係飄華嘅 ，OK 得唔得啊？咁咧唔需要好複雜嘅調味，亦都唔需要好呢個係即係好長嘅時間準備啊！亦都唔需要即係切嗰啲料頭咧，就切到阿媽都唔認得，係咪啊？又唔需要控制溫度喎。都要嘅，閂到佢最細為止咯，即係最細火就快熄嘅。我成日都最興用嗰個火力啊。咁咧，然之後燒佢5分鐘，直接燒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就放啲葱花上面啦。咁我咧就特登咧，我將啲葱咧就擺落去嗰啲湯嗰度。咁咧，嗰啲湯咧，到其時我哋飲湯嘅時候咧，就會好咩噶啦。好，跟住之後擺兩條，學下人啦，唔好突然間話我唔識得咁鬼核突啦咁裝飾少少啦。OK，咁咧呢個咁嘅日本清酒就燒牛油清酒燒大蜆咧，咁就完成啦。咁呢個咧就好平嘅啫，咁就係只需要係40大洋，咁加埋嗰個牛油應該都係唔需要，全部嘢都唔需要45蚊啩一斤夠4個人食噶啦。我嚟送酒又好即係當口立塞都好，其實呢個餸咧就認真唔錯嘅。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我而家咧我就總結一下，其實咧呢一個餸，即係呢一個咁嘅我呢個咁嘅做法咧，係日本居酒屋 and then 一啲西方嘅即係一啲海鮮嘅燒烤店咧，經常會用到嘅一個手法嚟嘅，就係直接明火包錫紙去燒。咁咧大家會成日有個疑問就係，喂，Leo你搞燒嗰啲嘢，我唔係唔想燒啊，我都知道你一定係整得好好食嘅，跟住你做。不過咧，我邊度會有地方擺個電爐啊？我邊度？喂，你特登要買個電爐翻嚟先至做到。咁我而家我咪同你講，最簡單買個燒烤網翻嚟，直接用翻原本你屋企嘅石油氣爐就已經搞掂啦。唔好講話即係嗰個賣相得唔得啦？唔係。即係唔好講話嗰個做法複唔複雜啦，亦都唔好講話個味道先，單講嗰個工序係咪好簡單啊？我咧就評價呢個為咧係乜嘢咧？你只要跟住我一齊做，跟住我嘅方法去做，我可以保證你100% 可以還原翻，因為呢個調味唔係好複雜，佐料都唔係好複雜 ，even 係你剁蒜頭冇剁到我咁衰都得嘅，冇問題。OK， 因為點解啊？呢個牛油清酒呢啲嘢，你就咁倒落去擺落去就係啦，係咪？好啦，跟住落嚟咧，咁有一個重點咧，呢一種咁嘅做法咧，個重點係乜嘢？成功與失敗咧，反而唔係調味，係乜嘢啊？你點樣去包個錫紙，同埋你點樣去選用個錫紙。咁我再講一講錫紙嘅分別啦。OK。哎呀，唔好意思啊，我因為個櫥櫃比較高啊。大家睇下 ，extra for extra feature，and then 最緊要呢樣嘢乜嘢啊 ？heavy duty。咁咧呢隻錫紙咧就厚身啲嘅。咁通常我嚟做咩咧？攞嚟做咩用咧？我就擺落去個焗爐咧墊底咧嗰陣時候用嘅，即係盛起啲油咧，咁變咗佢，因為佢冇咁容易爛啊嘛，咁變咗咧，我就可以清潔上咧就方便啲。OK，咁咧另外一隻咧就普通嘅錫紙，我嚟焗嘢用嘅。OK，
呢一隻就細盒啲嘅 aluminium foil，OK，咁咧呢個咧就普通嘅啫，就薄啲嘅。咁咧，如果大家咧想要嗰個即係想要嗰個咩咧，即係想要個效果咧，咁我就建議大家咧就要買厚身嗰隻錫紙。OK， 好啦，揀好錫紙咯喎，跟住然之後咧，大家留意我每一段呢一種做法，即係明火燒海鮮嘅做法咧，喺屋企做嘅呢個做法咧，記住包嗰個手勢係重中之重，因為呢個咧就決定你咧會唔會燒燒下會穿 ，OK， 會唔會燒燒下咧佢爆開？咁大家見到啊，喂啲蜆我包到咁實，跟住然之後啲蜆爆晒，嗰個紙包都未爆就脹咗咁解啫，係咪啊？呢個記住啊，包得好唔好，反而係決定呢個菜成唔成功嘅一個好重要嘅因素。OK， 得唔得？咁啊，其他就冇嘢噶啦。嗱，呢個咧，因為有鹽咧，有牛油有蒜蓉咧，有清酒咧，其實清清淡淡咧，有種幽香嘅感覺。咁咧係好啱咧送酒啊得閒招呼朋友啊 ，even 係大家咧過節咧都可以用嘅。不過咧可以嗱呢個咁嘅做法，可以呢個燒呢個叫做係沙白啦。咁咧歐洲嗰邊咧鬼佬嗰邊咧就叫蜆。OK， 嗱呢個唔係花甲啊。咁如果高級少少嘅咧，就用大嘅花甲王都得嘅。再高級少少咧，用嘅係北寄貝。OK， 或者係油貝。嗱，油貝咧就次一級嘅，北寄貝咧就鮮嘅，可以整愛嚟整北寄貝。咁幾隻，咁啊唔好整到佢咁大。嗱呢通常咧呢啲咧，嗱我呢度有1斤啦。如果你買2斤嘅話，你就要分2次燒，得唔得 ？OK， 記住啊。咁咧燒貝類，即係燒呢啲蜆嘅貝類咧，就非常之好嘅呢個方法。咁啊，大家可以試下啦。買個呢啲咁嘅燒烤網咧，只不過25蚊啫，好靚仔噶啦，跟住然之後買錫紙都唔使好多錢啫，幾廿蚊啫，係咪？用咁多次係咪？係咪好介紹先？係咪簡單先？嗱，我知道咧有啲朋友仔咧就好年輕嘅，即係20零歲嗰啲咧，即係我啲觀眾啊講緊。咁咧，大家如果對於炒中菜掌握個火候咧，仲未有信心嘅話咧，我建議大家招呼親朋戚友就用我而家呢個方法。嗱，而家咧我用錫紙咁樣燒咧，我係第2道菜，其實仲有幾道菜嘅。咁呢啲菜式咧，咁嘅做法喺邊度嚟嘅咧？就係鬼佬嘅 grill bar， 海鮮 seafood 嘅 grill bar 啦，呢個第一粒。尤其是地中海嗰啲咧就中意整呢個。咁咧另外咧就係日本嘅爐端燒都有呢個燒法嘅。所以點解呢次咧我就落咗清酒就咁解啦。其實混淆咗日本同埋歐洲嘅做法，就出咗我呢個菜式。試下簡單易做又鮮味。嗱，有啲人咧就話我炒蟹咧唔係路啊，咁重味啊，炒蝦咁重味啊，冇晒鮮味啊，諸如此類。我成日都講啊，呢啲個人口味嘅問題啫。我呢個夠唔夠飄啊？全部海洋氣息啊，鹽我都係落少少落去調調味就算啦。OK， 好冇？多謝大家收看，我而家流緊口水啦，仲有道菜啊，我先有飯食啊！拜拜，希望大家跟住做100% copy 成功啊！多謝大家收看，拜拜。